你有冇試過咧？琴晚咧明明瞓得好地地嘅，突然咧就夢到自己過咗身嘅爺爺嫲嫲或者阿公阿婆啊，甚至係其他啲親人啊，個夢咧仲要特別真實啊！醒咗之後，你仲成日記得好清楚，個心又囉囉攣咁樣。如果有咧，你就要睇落去啦，因為好有可能呢個並唔係一個普通嘅夢咁簡單，而係我哋俗稱所講嘅先人報夢。咁發布呢段片嘅時候咧，應該喺農曆7月尾左右。每年臨近7月嘅前後啊，就會收到好多朋友講夢到佢哋嘅祖先啊，或者其他奇奇怪怪嘅事啊。咁代表到底表示緊啲乜嘢呢？所以今日呢段片咧，就同大家深入講解一下點解佢哋要特登走入我哋夢境入邊，點樣分辨佢哋到底過得好唔好啊，同埋我哋可唔可以做啲乜嘢去幫到佢哋啊？保證你聽完之後啊，對呢個世界有一個全新嘅理解啊！咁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撳埋個啷啷。我哋正式開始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啊，我係鐘師兄啊。好多人以為發夢夢到親人，純粹係因為自己啊掛住佢啊。咁喺傳統同玄學角度嚟睇咧，如果個夢好清晰、好真實，咁又經常重複喎，咁你又記得好清楚喎，咁好大機會咧係先人真係有信息想傳達俾你。咁通常咧離唔開3個原因啊。第一咧，佢哋係有需求，需要你幫一幫手啊。可能喺下面有啲阻滯啊，或者需要某啲嘢啦。咁第二咧，佢哋想提醒你屋企可能即將發生啲事，可能好事，亦都可能係壞事。第三啊，純粹想話你知，佢哋覺得幾好，叫你就唔使擔心啊。你係咪即刻覺得個夢可能唔係咁簡單呢？咁我哋點樣先知道佢報夢係報喜定報憂呢？咁你可以留意以下3個信號啊，俾你參考下嘅。咁信號一咧，就睇下個樣啦，同埋個環境啊。如果夢入邊先人個樣咧，面色紅潤啊，着衫光鮮啊，周圍嘅環境咧係舒服嘅，甚至係對住你笑嘅，咁啊恭喜你啊！咁大概率咧，佢過得都比較好嘅，特登過嚟同你報個平安嘅啫。但如果夢入邊佢咧個樣痛苦，面色又蒼白，衣衫襤褸啊，或者周圍環境咧好灰暗嘅，好潮濕嘅，咁大概率啊係反映喺下面啊遇到啲困難啊，需要你幫一幫手啊。而且當你夢到呢種情況嘅話咧，已經唔係一時半刻嘅事啊，好有可能係已經係一段時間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先人報夢啊，都唔係話佢想報就報嘅。咁好有可能佢都需要走個流程去申請下，或者用咗佢九牛二虎之力，先可以報到個夢話你知啊。咁信號2啊，咁你睇佢講咩喎？如果佢話哎呀好飽啊、好暖啊、好開心啊咁啊，咁啊好消息啦。咁當然係。咁如果佢同你講，哎呀我好凍啊，好肚餓啊，冇衫着啊，咁咧咁你又特別注意一下咯。咁信號3咧，咁你感受下佢嘅夢境啊嘅氣氛啊。好多時候其實你喺夢境入邊係冇語言嘅交流嘅。咁你醒咗之後，你覺得係好開心啊、好溫暖啦，定係話好驚啊、好不安啊、心口翳住翳住嘅？咁前者肯定係報喜啦，後者就好有可能係報憂啦。所以大家咧可以從呢3個信號啊，去分析一下自己嘅夢境。如果仲係唔清楚情況啊，你可以留言同我講下，我幫你分析一下。喺呢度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真實嘅案例啊。有個朋友咧叫阿達啊，佢半年前阿爺啊就過咗身嘅，年紀咧大概80零歲左右啦，咁都算幾好嘅。咁佢當時因為喺國外啊有事就翻唔到嚟，咁阿爺走嗰陣時咧就見唔到佢最後一面嘅。咁最近咧，佢有一晚發夢啊，就夢到佢阿爺咧就報夢俾佢啊。咁阿達週末翻屋企食飯嗰陣時咧，就同屋企人講起呢件事啦，就話見到阿爺咧，喺度打緊麻雀。咁阿達嘅大佬一聽就問佢：喂，咁你有冇見到阿爺嗰副麻雀係咩色啊？係咪紫色啊？阿達話：咁你點知嘅？咁佢大佬話：哦，咁掂啦嚇，阿爺收到我寄俾佢嗰副麻雀啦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，阿達佢大佬咧，當時係特登去訂做呢副麻雀嘅，一隻一隻數過齊數嘅，咁去燒過俾佢阿爺嘅。咁呢個咧又唔係我亂噏嘅，所以呢啲嘢信唔信由得你啦嚇。咁如果係遇到呢咁嘅情況咧，咁我哋可以點做啊？如果你係真係覺得先人啊可能需要幫手嘅話咧，咁啊千祈就唔好亂嚟，
咁下面咧教你哋3個方法，可以俾你哋作為參考嘅。咁第一步咧，最基本就係供奉啊，同埋燒衣啊。咁就唔好懶啦嚇，喺先人嘅生忌啊、死忌啊、清明啊、重陽啊呢啲重大嘅節日咧，咁啊誠心去準備一啲佢生前中意食嘅嘢啦，幫佢燒多啲金銀衣紙啊，等佢有得着有得使啊，最基本嘅需求解決咗先。第二步咧，如果覺得個夢非常之不安啊，夢到個場景咧亦都非常凄涼嘅話咧，咁你可能需要考慮去揾個師傅幫你做翻場大龍鳳啊，或者上翻個牌位啊，超一超度一度佢啊，等佢可以早日啊叫做脫離苦海啊。咁呢種情況啊，多數發生於非自然死亡，就我哋俗稱講嘅橫死，比如係交通意外啊、浸死啊、空中飛人呢一類。咁第三步咧，最好嘅回贈啊，就係幫佢積一積德啊。其實幫先人積陰德啊，係對佢最好嘅禮物啊。你可以用先人嘅名義啊，去做一啲善事啊，例如捐錢俾啲慈善機構啊、放生啊，或者係做下義工啊，將呢份功德咧回向俾佢，對佢咧都有啲幫助嘅。所以話下次啊，再遇到先人報夢啊，咁你千祈就唔好話當冇件事啊，可能咧真係佢哋有緊要嘅事要揾你，需要你幫一幫手嘅。咁最後問一問大家，你最近有冇類似嘅夢境呢？個夢到底係點樣嘅呢？如果係想幫先人積德，又唔知點樣開始嘅話，你可以聯絡我，話俾我知具體嘅情況，我俾翻啲少少嘅意見你參考參考。希望呢段片咧對你哋有啲幫助啊！記得點讚、訂閱同關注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各位拜拜。